你唔好睇少呢棵 cherry 子樹嘅，每年都打好多嘅，不過今年咧係屬於打少咗嘅。今日決定咧，全部揸晒落嚟。之後將就 set 咗嗰個 Bluetooth，就可以撳個掣咧，就自己影相同埋自己錄㗎啦，就唔需要麻煩人啦。